Hello， 歡迎收睇比比遊戲屋，我係阿 Ken。啱啱做咗我自己第2條嘅 ASMR 嘅開箱片啦。其實做呢啲片咧都好花時間同埋精神噶。如果中意我影片嘅話咧，幫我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。咁啊，啱啱做咗呢一個 Keychron C1 嘅開箱片啦。呢一個係一個我自己第一個嘅機械鍵盤。咁啊，用咗1個月到啦，我自己有少少用後感咧，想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因為咧呢個係我第一個機械鍵盤啦。咁其實咧之前咧都只係去黃金啊，去鋪頭嗰度咧撳過下啦，咁啊知道好好聲喎，撳落去個好舒服喎，個回彈都好快喎。咁啊實際用咗1個月之後咧，我自己有少少諗法嘅。其實咧我自己就唔係一個文人啦，打字都唔係好快啊，特別打中文啊特別慢添啦。我自己覺得咧嘅呢個機械鍵盤咧，佢成個設計咧打好多文字嘅人啦，或用咧會比較適合嘅。因為我自己咧用電腦咧，我係用嚟剪片啦、執相啦，同埋打機多啲嘅。咁實質用咗1個月之後，測試嗰啲機械鍵盤咧，坦白講下，我自己覺得打字係好好嘅。但係如果你同我一樣咧，係剪片執相多咧，我個人就唔係好建議啦。因為咧，首先佢啲掣咧，嗰個鍵個高度咧，同埋個回彈嘅距離咧比較長啊。即係話撳落去之後咧，就算佢個反應幾好都好咧，佢彈翻上嚟咧，始終係需要多少少嘅時間啦。咁變咗咧，執相同埋剪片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嚟嚟去去都有幾個掣嘅啫。佢喺啲9個掣裏邊不停咁轉換啦，變咗咧佢個掣比較高咧。我想撳其他功能嘅時候咧，佢未回彈完，咁啊手指上嚟嘅中間咧有少少棘住咧，搞到我成日撳錯掣啊！特別係咧 Mac 機呢個 Command 啦、Option 啦同埋 Control 啦，都係好容易棘到隔離個掣啦。我自己個人認為啫，就執相同埋剪片咧，真係唔係最適合啦。咁關於打字咧，大家頭先都睇到啦。雖然我打字唔係好快啦，咁但係打英文會比較習慣啲嘅。但係咧，頭先你哋都可能會見到咧，都幾經常打錯字嘅。因為咧，我自己本身喺原裝 Mac 機嗰個 keyboard 上邊咧，咁如果你見過嘅話咧，你就知道咧，佢個掣係好薄好薄噶嘛。喺原裝 Mac 機嘅 keyboard 上邊，反而個錯嘅頻率咧係低好多噶。又或者咧，打機我都試過咧，都係相同嘅問題啦。佢回彈上嚟個距離比較遠咧，但係都係好容易撳錯掣嘅。所以咧，純粹個人嘅意見我覺得執相啊、剪片、打機咧，機械鍵盤可能唔係一個最適合嘅選擇啦。如果純打文字多嘅咧，就可能係會比較適合。但我自己測試過之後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不停喺度重複都係個人意見啫，因為好主觀嘅。機械鍵盤咧對我嚟講，除咗佢個聲好聽之外咧，我就真係覺得冇咩可取之處啦。咁當初咧都係喺 Price.com 嗰度見到咧，因為呢個 keyboard 咧 Keychron 比較出名啦，同埋咧當時都做緊特價，咁我就專登咧就係想買一個有線嘅 keyboard 啦，因為可以提高佢個反應率啦。而家嘅藍牙或者無線科技咧，講到個 delay 幾少都好啦，咁但係其實始終係會有嘅。咁去到好高端嘅用家，譬如一啲電競嘅選手咧，可能就會察覺到個分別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咧，好似上一集咧個 mouse 嘅 G502啦，我都係買有線啦，可以提高佢個反應率嘅。咁呢個一樣啦，都係買一個有線噶啦。其實個反應就唔係好大問題，因為其實 keyboard 從來都唔夠 mouse 嗰個反應率要求咁高啊。咁啊，總結一句啦，機械鍵盤除咗靚仔同埋個聲好聽之外呢，我就覺得唔係好適合我自己用啦。咁影片嚟到呢度啊，如果中意我嘅片呢，記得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將來我會做更多嘅開箱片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